即係我哋經歷嘅故事咧，去承托我哋嘅信仰。如果唔係咧，就寫唔成福音書。喺我哋講道之前咧，一齊去祈禱。主啊，求你今日帶領我哋翻嚟嘅時候咧，我哋既係新年嘅時間，我哋都好開心。我哋好多人咧着咗好賀年嘅衫，同時間咧亦已經進入咗預苦期。我哋今日嘅經文咧裏邊有試探耶穌嘅經文，讓我哋咧既係喺我哋在世嘅生活有開心嘅日子，同樣我哋唔好忘記主你在世嘅時候有困難嘅時間，所以讓我哋都紀念身邊有困難嘅人，喺社關主日裏邊，求主你嘅道打入去我哋嘅生命，向我哋說話。多謝你垂聽我哋嘅祈禱，奉耶穌基督嘅名，啱。咁咧就今日咧嘅講道咧嘅經文咧就冇用到三代嘅經文，不過咧三代經文今日咧就用咗耶穌受試探。咁魔鬼就用食物去試探耶穌。咁耶穌咧當佢服侍嘅時候，反過嚟又用食物咧去服侍呢個世界，改變呢個世界。我唔知咧，你覺得咧今日呢個社會或者世界咧嘅人係幸福嘅多啊，定都好多人不滿足，好多需要？當咁樣問嘅時候咧，我諗到我哋能唔能夠改變世界嘅咧？就算只係改變一部分啦，就算只係由社區開始啦。但諗深一層，我哋又似乎都冇乜能力可以做到啲乜，甚至乎當我哋覺得我哋窮到剩翻一個餅，咁我哋可以做啲乜咧？咁咧今日咧呢個係講到經文，係咪太細？睇唔睇到㗎？睇唔睇到㗎？在座係 OK 嘅，好。咁我咧就想弟兄姊妹咧幫我一齊讀出，我就想咧有侍奉嘅弟兄姊妹咧就幫我讀啦。咁所以咧，你哋讀嘅人咧需要好大聲，因為我唔知有幾多人係有侍奉噶嘛，係咪？好，準備好咯，我哋試下一齊讀出呢段經文啊！請有侍奉嘅弟兄姊妹預備起。約翰的門徒來，把屍首領去埋葬了，就去告訴耶穌。耶穌聽見了，就上船，從那裏獨自退到野地裏去。眾人聽見，就從各城裏步行跟隨他。耶穌出來，見有許多的人，就憐憫他們，治好了他們的病人。天將晚的時候，門徒進前來說：這是野地，時候已經過了，叫眾人散開，他們好往村子裏去，自己買吃的。耶穌說：不用他們去，你們給他們吃吧。耶穌說：我們這裏只有5個餅2條魚。耶穌說：拿過來給我。於是吩咐眾人坐在草地上，就拿着這5個餅2條魚，望着天祝福，擘開餅，遞給門徒，門徒又遞給眾人，他們都吃，並且吃飽了。把剩下的零碎收拾起來，裝滿了12個籃子。吃的人除了婦女孩子，約有5000。耶穌隨即領門徒上船，先到那邊去。等他叫眾人散開，散了眾人以後，就逐自上山去禱告。到了晚上，只有他一人在那裏。好似都好多人讀喎，個個人都有侍奉啊。咁咧，我唔知咧，就你頭先有冇人覺得自己我活着就是侍奉？有冇咁嘅人係？有啊，有舉手㗎嚇。頭先咧領敬拜嘅弟兄咧，佢叫我哋有冇一句嘅詩歌你係好感動㗎咁樣，我就揀咗一句喎。嗰句咧叫做耶穌，你將天父的慈愛彰顯，即係咩啊？
天父本身就有個慈愛噶啦，佢自己彰顯咪搞掂咯。但係佢又想耶穌幫佢一齊彰顯。耶穌係一個侍奉者啊，所以頭先你哋有份咧，即係覺得自己係侍奉我，呼吸就是侍奉咁樣嘅人咧，你就有份將天父的慈愛彰顯。我哋去睇翻呢段經文啊，即係原來呢一段經文咧一路講咧，就係原來一開始咧，約翰嘅門徒話俾耶穌聽，約翰死咗啦。咁耶穌聽見咧，就去咗一個人喎，走咗喺野地嗰度。即係你當佢係走佬又好，點樣都好啦。但係去到野地咧，對耶穌嚟講係一個好習慣嘅事，就係佢去退休咯，佢去祈禱咯。因為佢嘅同工出事啦，佢個侍奉嘅同工出事啦，佢需要心力去消化。然後咧第14節就話啊，佢去到嗰度本身匿埋啊嘛，見到好多人喎，啲人就跟住嚟咁樣。咁咧我哋一陣間會講多啲，見到好多人，呢啲人係代表乜咧？原來見到人係一件好重要嘅事。喺我哋嘅侍奉裏邊有冇見到人咧？跟住咧就去到第17節一路講咧，就話即係佢哋冇嘢食噶嘛，係咪？咁即係耶穌就話你俾佢哋食啦咁樣。咁門徒就話我得5個餅啫喎，2條魚，我哋好熟悉呢一個嘅神蹟。呢個神蹟咧就講緊原本咧魔鬼就用食物試探耶穌，耶穌咧就用食物去改變呢個世界。然後最後咧，去到23節，啊又好特別喎，完晒成個嘅5位異能神蹟啦。耶穌又再翻去，有一個人去祈禱啦咁樣。原來咧成個嘅神蹟，我哋見到個神蹟好緊要啦，係咪？又發生好多事啦，服侍嘅係非常重要啦。耶穌話俾你聽，佢頭頭尾尾都係用成個祈禱同埋靈修去包住呢件事，所以呢件事唔係淨係我哋服侍到幾多人啦，嗰啲人飽唔飽啦定食，成件事係一件好靈命嘅事嚟。咁點樣靈命法咧？我哋再試下睇下呢段經文咧，就係馬可福音啊，有啲補充。呢度話其實同頭先嗰段咧係一樣嘅，不過佢有多少少補充。佢話耶穌出到嚟見到好多人，就憐憫佢哋啦，因為佢哋如同羊沒有牧人一般。咩叫羊沒有牧人一般咧？即係佢見到呢班人，但係佢又覺得佢哋係羊咁樣喎。原來咧牧人咧喺聖經嘅傳統裏邊咧，就係一個管理羊群嘅、養育羊群嘅。喺舊約嘅時代咧，甚至乎係代表住君王去治理人民嘅。哇！咁啊呢件事好大件事喎。咁如果個君王唔餵養啲人民，咁點啊？上主係會廢掉嗰個君王嘅。如果你諗下今日嘅社會，如果嗰個治理人民嘅人，佢唔去治理人民，係嘛？唔去餵飽人民，上主會點做咧？主咧，耶穌佢見到啲人嘅生活唔好喎，佢身心靈唔飽足喎，佢就去憐憫佢哋。當我哋咧用到牧人同埋羊咁樣去做一個類比嘅時候咧，我哋見到呢班人就唔係單單見到佢嘅外表，而係我哋見到佢裏邊有咩需要，佢心靈有啲咩需要。咁你話我侍奉嘅啫，我唱歌嘅啫，我即係做招待嘅啫。佢心靈有需要，我可以點做啫？靈性需要咧，其實我哋唔能夠靠我哋自己，我哋要轉向靠主，轉向靠天父。講下呢個故事啊！呢度咧後邊有藍色衫嗰個咧，即係婆婆啦嚇，叫麗姐啦咁啊。咁佢係一個清潔工嚟嘅，咁啊，但係年紀都有翻咁上下大啦，即係起碼都有70啦咁樣。咁咧就被清潔公司咧就辭退咗。咁佢好努力做嘢喎，俾人辭退咗咁啊，好唔開心啦，就覺得人哋唔要佢啦咁樣。
咁就有一年嘅時間咧，差唔多完全冇離開屋企，冇見人。我哋就平時又每個月都探佢嘅。咁咧佢冇離開屋企成，咁即係佢抑鬱，即係原來街坊會抑鬱嘅喎咁樣。咁喺呢一次咧就佢好好，某一天佢就心情比較好，同埋咁啱佢又諗起我哋。咁我哋第一次摸上佢屋企，平時喺條街度見佢嘛。第一次摸上佢屋企，佢又開門俾我哋入去喎。咁啊同佢傾偈，但係咧佢就不斷咧重重複複咧講佢啲好負面嘅諗法啊，唔開心啊，好似喺度輪迴咁樣啦嚇。然後佢話佢係一個咧，即係有拜佛啊，即係有神台喺屋企嘅街坊。佢話咧喺屋企見到有個黑影咁啊，我幾乎要死咁滯啦咁樣。咁佢裏邊好唔平安啦。咁我哋咧就我哋識咗佢7年啊，我哋咧就唔會要逼佢信耶穌。我哋好想咧真係關心佢啦，即係總之佢覺得我哋身上邊有一種關心，有一種愛咁，佢會改變就讓佢改變啦，讓上帝工作啦。但係當佢發覺佢自己嘅信仰都唔俾到平安佢，咁咧我就覺得佢都好信任我哋啊，但係佢個心靈狀況有呢個需要。然後咧我就即係我哋傾得好開心都，咁就問咗佢一句：不如你信耶穌啦咁樣。不如你信耶穌。咁佢知道我哋係教會啊，佢一直知道我哋即係探咗佢起碼7年啦嗰個時間啊。咁佢咧就唔係拒絕啊，即係咁當然佢有拜緊神係咪？佢答咗一句，佢話我唔敢。佢話我唔敢。不過當佢講我唔敢嘅時候咧，哇！嗰件事咧係更加清晰地，就係有個靈嘅勢力喺後邊喺度，令到佢其實好驚咯。我唔敢啊，唔係唔想喎，唔係唔使喎，唔係唔使信耶穌，唔係喎，係我唔敢。咁呢個咧被人炒咗嘅清潔工咧，咁佢當然梗係要為自己嘅生活去諗辦法啦。但係佢嘅心靈更加需要被餵飽，佢需要嘅係得平安。咁咧俾咗張相大家睇啦。呢個咧就係1月份我哋去探佢嘅時候，咁佢咧就嗱佢有 V 字啦，咁樣影相啦，咁就好開心啦，咁樣嚇。出到門口對佢嚟講已經係好唔簡單啦。咁佢話咧：我而家日日都上天台祈禱啊咁樣。咁我唔知道佢向佛祖祈禱定向耶穌祈禱啦。總之佢祈禱，但係以前冇聽佢講話會祈禱嘅。總之咧係佢覺得佢淨係靠自己唔得喎，要咧佢個心靈需要有個轉向。咁我盼望佢都係向耶穌祈禱啦。咁就有段時間咧，哇！佢見到我哋嘅人都有啲唔開心。我一陣間就上去天台為你哋祈禱咁樣。佢咁樣。原來咧未信耶穌嘅人咧都好需要牧人。牧人餵養捨命就係愛佢哋，令佢哋去飽足。咁你可能覺得我都唔係咩牧人，我係服侍啫嘛咁樣。你信唔信你都可以令佢飽足咧？定係你覺得我咩都冇喎？門徒就係覺得自己，佢15節經文就話天將晚嘅時候，門徒咧就即係主動同耶穌講：喂，就嚟好夜咯喎，叫佢哋自己買嘢食啦咁樣。咁門徒可唔可以餵飽佢哋嘅咧？咁樣門徒都有啲錢嘅，不過啲錢咧就夠佢哋自己食嘅啫，可能甚至乎佢哋食嘅嘢都好基層嘅啫。總之佢哋咧就我哋服侍唔到佢噶啦咁樣。耶穌咧就話：你俾佢哋食啦，你俾佢哋食啦。門徒嘅回應就係話：我哋只係有5個餅2條魚。咁呢個翻譯得好好啦，就叫只有。咁門徒嘅意思係咩？我哋冇資源，我哋冇人，我哋冇錢，我哋冇地方，
甚至我哋冇時間。唔知有冇啲嘢咧，你都覺得你冇啊？當我哋會覺得我哋呢度只有乜嘢嘅時候，我哋就係着眼緊我哋冇啲乜嘢。我哋唔係着眼緊有啲乜，我哋着眼緊冇啲乜。只係得幾個餅咋，或者只係得個禮堂咋咁樣，佢只係得咁多弟兄姊妹咋咁樣。如果主耶穌話俾你聽，你覺得只有嗰啲嘢就係我賜俾你嘅恩賜咧？咁我哋睇一段經文咧，係約翰福音係6章26節27。呢個耶穌都係喺五比喻神蹟裏邊喎，然後就講俾啲人聽。我實在告訴你哋嚟揾我，並唔係因為見到神蹟，乃係因為吃餅得飽。唔好要為嗰啲必壞嘅食物努力，要為嗰啲傳到永生嘅食物努力。就係人子要賜俾你哋嘅，因為人子就係父所印證嘅。原來有啲食物叫做傳到永生，即係唔好淨係睇地上嘅嘢。咁咧35節就補充啦。耶穌話：我就是生命嘅糧，到我這裏來嘅必定不餓，信我哋永遠不渴。有一種糧食咧就叫做生命嘅糧，天上來嘅。主呢番説話咧，嘗試改變緊我哋嘅觀念。我哋以為俾物資啦就可以幫到啲人去解困，係都解到一啲嘅。但係主佢自己話，嗰啲人就係需要生命嘅食物。譬如前排雲福苑咁樣係嘛，咁我都有啲嘅傳道朋友成咁去咗大埔咁樣。咁佢唔係派物資喎，佢做啲咩咧？佢就去聽嗰啲人講佢哋嘅嘢，即係原來聆聽係緊要嘅喎。咁聆聽係咩嚟㗎？你俾咩物資佢啫？你俾間屋佢咩？你俾唔到啲咩佢嘅啫。即係當然佢都急切有啲需要，但係原來你聆聽佢啊，你試下陪下佢，呢個係佢生命嘅需要。所以主佢話：我就係生命嘅糧食。我哋真正要分享嘅咧，就係呢個天上嘅糧食，去俾一啲窮困嘅人。我哋有冇呢個糧食咧？我有冇耶穌住喺我裏邊？我哋能夠將耶穌嘅生命分享俾其他人。咁我哋再諗深一層，咁究竟嗰啲基層嘅人又好，街坊又好，究竟佢哋真正需要啲乜嘢啊？咁咧，我講下呢個故事啦。呢度有一個咧就着藍色衫嘅婆婆咧，佢都係清潔工嚟㗎嚇。咁今次咧就約咗佢去食飯㗎嘛。咁咧呢個叫明姐，咁咧佢成日咧就好擔心冇錢嘅。咁咧佢就有一個有智障問題嘅仔啦，然後咧有個又柏金遜即係腦退化咁樣嘅老公啦。咁佢又好努力地去做工。咁佢做清潔工嘛，佢做3間嘅清潔工。你知咩叫3間嘅清潔工啊？即係咧，佢瞓覺嘅地方都係垃圾站，即24小時都差唔多一條街㗎，接近冇咩空間翻屋企嘅。咁呢個就係佢貧窮嘅處境。為咗做嘢咧，甚至乎佢好多時咧，其實佢同我哋都好熟嘅，都即係，但係佢從來都冇時間同我哋食飯。咁直到咧佢年紀大啦，又係俾車業公司咧炒咗啦。佢慢慢咧就諗起喺老人院嗰個老公，甚至乎咧佢即係佢第一次提起咧話呢個係我嘅老伴。當佢冇嘢做嘅時候，當佢諗起自己老公嘅時候，呢個係老伴。然後佢開始咧就學聽歌啦，回憶翻以前。其實同老公嘅時日啦，究竟佢需要啲咩咧？當佢自己都覺得自己冇用啦，佢冇能力賺錢啦，佢身邊仲有邊個咧？有個仔，佢有個老公，其實佢好需要耶穌，係啦。咁但係
邊個讓佢想起耶穌咧？我又講下呢個故事嚇。呢個故事咧就係睇唔睇到啊？有個婆婆喺度嘅，喺嘅右手邊呢張相咧，就係佢喺度執緊紙皮。呢個係十方嘅婆婆嚟。咁喺北角啊，即係春秧街，唔知你常唔常去？咁咧就你見我哋咧就會陪佢啦，咁樣咧就會坐埋喺地下咧就陪佢啦，咁樣。咁我哋借咗啲紙皮墊住個地下嚟坐啦，咁樣。咁呢個婆婆咧嚟到今年咧應該係已經94或者95歲㗎啦，係咪？咁佢係好好啊，佢係借啲紙皮俾我哋，我哋就坐住喺佢身邊，因為佢係一個咧寒背嘅婆婆嚟嘅。所以咧，你所有企喺度啊嘅姿勢咧，對佢嚟講都比較辛苦嘅。即係佢要咁樣，佢要咁樣睄住你，咁樣嚟望你嘅，咁樣咁比較辛苦啦，係咪？咁所以我哋盡量咧都係用一個比較低地嘅位置嚟同佢即係傾偈。咁佢係比較舒服啦。佢好似咧高高在上咁樣坐喺上邊嘅喎。咁因為我哋坐咗喺地下。咁呢個回收紙皮嘅婆婆，咁好得意啊！呢個叫郭婆婆咧，就好多嘅外傭姐姐咧都好中意佢嘅喎。咁咧就啲外傭姐姐經過咧，就會用啲唔鹹唔淡嘅廣東話，就會叫阿婆，係咁個喺度叫阿婆咁樣，即係好似當咗自己阿婆咁樣。咁咧咁佢係一個執紙皮嘅婆婆啊嘛，佢最多嘅係咩咧？最多嘅紙皮啦，係咪？而嗰啲外傭嘅姐姐咧，佢約朋友係點㗎？佢哋唔係去 cafe 㗎嘛，佢約朋友去邊度㗎？知唔知啊？你坐喺條街度啦，咪通街坐啦。咁通街坐咧，紙皮就係一個佢哋嘅必需品啦，係咪啊？咁所以咧，有唔少嘅外傭咧就會嚟到去同阿婆買紙皮啦，咁啊1蚊塊咁樣係咪？1蚊塊其實都貴嘅喎嚇，如果係咁。咁有啲咧就會俾30蚊阿婆咁樣，會咁樣嘅喎。咁阿婆咧就話咧，有人咧試過俾100蚊佢咁樣。哇！我唔知你見到啲咩？哇！俾100蚊買個紙皮喎。其實個社區啲人咧好錫阿婆，或者係阿婆對啲人都非常好。嗰啲外傭咁錫阿婆咧，就令我諗起咯。耶穌講過一個叫不義嘅管家，就係不斷儲啲錢喺人身上啦，對啲人好好啦，總之就結交朋友啦。到佢有需要嘅時候咧，啲朋友就嚟接濟佢。啲外傭咧就好高價嚟去買佢紙皮啊嘛。咁你試下估下阿婆係點回應嘅？阿婆咧就同佢講：唔使啦，唔使錢啊，留翻啲錢攞翻鄉下啦，咁樣。留翻啲錢攞翻鄉下喎，咁樣。唔知你覺得咧阿婆係咪好貧窮？咁啊你唔係好窮咩？咁樣有冇覺得佢試下睇下大家覺得，你覺得佢窮嘅你就舉手，你覺得佢唔窮嘅你就放低手，好唔好？好，咁我試下問下大家咯。如果你覺得佢係窮嘅，我請你舉手。有啲人舉手啊？OK， 冇啱定錯㗎嚇，呢個問題係你睇下你點覺得嘅。佢既係窮，但係好多人咧似乎都覺得佢都唔係好窮啫，咁樣係咪？咁點解唔窮咧？咁樣或者其實我哋覺得佢外表好窮，但係佢心中好有愛喎。佢可能比好多人都好富足，或者佢比你同我都富足都唔定。原來咧基層嘅人、窮人咧唔一定貪錢嘅。咁就大件事啦！基層嘅人、窮人唔一定貪錢，即係唔一定要佢貪錢啦。但係我哋可以俾咩佢咧？我哋仲窮過佢喎，咁樣。我嘅經驗咧就係，你試下陪下佢咯，支持下佢做應該做嘅事咯。譬如佢喺度 support 緊啲外傭姐姐，咁支持佢咯，過佢中意嘅生活。呢種支持陪伴就係關心窮人。咁呢一套戲咧就要介紹下俾大家識啦。如果未睇就點都要睇啦。幾年前
即係吳鎮宇呢套叫《濁水漂流》，就講無家者嘅咁樣。佢最重要講一樣嘢咧，啲無家者你覺得好窮定咩？佢人生都有一啲堅持嘅，嗰個堅持比錢仲重要嘅。原來你以為佢好貧窮，你以為佢好慘咩？佢生命裏邊都仲有啲底線，佢有啲堅持。咁我哋可以點樣去服侍呢啲人啊？頭先喺經文裏邊第13節就話呢度耶穌聽見了嚇，我哋一齊讀呢段好短嘅經文，好嘛？都想請所有人啊！即係無論你覺得你自己係咪咧活着就是侍奉嘅人都好，我哋一齊去讀下呢幾節經文，好嘛？預備起。耶穌聽見了，就上船從那裡經。眾人聽見，就從各城裡步行跟隨他。耶穌出來，見有許多的人，就憐憫他們，治好了他們的病人。耶穌說：拿過來給我。當最後咧，耶穌話拿過嚟給我嘅時候咧，就係、是，我哋執5個餅咋咁樣。耶穌話拿過嚟給我。呢段經文咧，佢呢個好關鍵嘅經文，佢講一開始就講耶穌係退到野地嗰度，佢退休，佢去靈修。然後咧，當佢見到啲人嘅時候咧，佢唔係即刻要做啲乜，佢或者你哋話。佢即刻做嘅第一件事就係憐憫佢哋，即係原來你嘅心冇一個憐憫咧，你做嗰啲嘢咧，你都係可能係白做嘅，或者係得個忘字。呢度講緊，如果我哋冇健康嘅靈命，我哋點會去想憐憫人咧？咁冇邀請耶穌係住喺我哋裏邊，又點會有生命力？餵飽啲窮人咧，當我哋可能好似啲門徒一樣，我哋只係見到手中借得個細餅啫喎。你可能只係見到好多唔足夠、冇用，或者好擔心，或者好埋怨，點解我得咁少嘢㗎？乜都冇啊！但係將你嘅手裏邊嘅餅試下交託俾耶穌，耶穌話：拿來給我。你試下望住耶穌，主係會親自餵飽佢嘅羊，憐憫羊群。你信唔信？我哋唔一定要做好多嘅嘢嘅喎，我哋只係可能需要幫手將個餅遞去俾其他人咯。甚至乎咧，出餅嗰個咧係一個小朋友嚟噶嘛，係咪？我哋喺約翰福音度睇到有個小孩攞個餅嚟噶嘛，唔係門徒嘅嗰個餅。總之，用主嘅憐憫去憐憫人，去愛人。更重要咧就係，我哋要記得呢啲嘅服侍，記低呢啲服侍，咁可以有分享咯。5餅2魚嘅神跡係點樣㗎？就係口傳，然後慢慢寫成書，最後我哋見到有福音書，5餅2魚嘅神跡。咁咧最後咧我係你哋知唔知道咧喺你哋嘅社區裏邊有幾多叫做窮人咁樣？有冇人知啊？冇呢個數字，可能冇。咁唔好盼望我嚟到講道，我係會帶呢個數字俾大家。我係都唔知道你哋個社區有幾多基層啦，定有幾多清潔工啦，定有幾多拾荒者，定係無家者。不過我就眼前見到你哋。我更加想知道喺你哋中間有幾多人願意嘗試去學下憐憫，嘗試走入貧窮人裏邊，能夠做幾多就做幾多啦。你哋願唔願意成為主手中嘅呢個餅，分享自己俾社區嘅街坊呢？我哋中間有冇咁嘅人呢？咁呢一陣間咧，我好想為你哋祈禱啦。咁我又想知道咧，你會唔會係一個好想學憐憫嘅人，好想試下走入社區嘅人？因為我請你舉手，咁咧我就知道我為你祈禱啦。咁樣
當我哋咧去聽完一堂道咧，如果就咁聽完咧，就嘥咗啦。耶穌咧每次講道咧，啲人都要做一啲嘢嘅，都有啲行動嘅，可能大行動、小行動。頭先咧我就喺敬拜嘅途中咧，就實在個敬拜實在太好，令我喺心裏邊咧都係好多嘅反應，令到我嘅腸胃咧喺嗰刻咧就肚痛，需要去廁所。咁你見我靜靜雞咁樣喺側邊走去廁所。咁去完廁所之後咧，翻嚟，耶，祈緊禱喎，道門閂咗喎，又唔翻嚟。有啲嘢咧係有時限，如果咧應該嘅時候咧，你哋就要去到嗰度，耶穌喺嗰度，你就喺嗰度。好，我咧好想咧為你哋祈禱，我想知道咧，你哋有冇一啲人咧係你覺得好想學下憐憫身邊嘅，或者你好想試下入去個社區度，接觸下啲人啦，唔好講咩服侍先啦，你未必俾到啲咩佢㗎。不過我哋成日講話啲街坊最需要啲係咩？唔係錢，唔係樓，唔係嘢食，乜都有少少。佢最需要就係你呢個人。你肯唔肯將你自己分享俾佢？如果你覺得你自己係咁嘅人咧，我請你舉手好嘛？你好想學憐憫，或者你好想咧試下去接觸社區上呢啲有需要嘅，我請你呢一刻舉手好嘛？舉咗咧就舉定先，我哋睇到你，讓我睇得到你。好，咁咧有啲人咧肯舉手咯喎，仲有冇咁嘅人想呢刻舉手？可能想舉手。好，舉咗手嘅人咧，我又想邀請你上台。咁咧嚟到前面啦，我就為你有個祈禱啦，好嘛？咁咧可能你好驚㗎嘛，得我一個人，你淨係叫我舉手啫，冇叫我上嚟㗎嘛。咁你可以邀請身邊個人陪你，係嘛？我需要容許你邀請身邊人陪你一齊嚟到前邊，就領受一個祝福同埋祈禱。等你咧即係坐喺度，其實都好瞌咗好眼瞓啦咁樣。好好啊，真係我哋會嚟真係一馬當先咁樣。好，請你咧邀請你身邊人陪你一齊出嚟啦。頭先你舉一手，領受呢個祝福。好似佈道會咁啊！見到啦，感謝主；見到啦，感謝主。因為出到嚟幾開心咯，係咪？頭先咧去讀經嘅時候咧，話有侍奉嘅唔該一齊去讀呢個經文咁樣。如果咧得小貓兩三隻咧，真係唔夠力去讀段經文㗎，係咪？咁有翻咁上下人咧，我哋嘗試一齊去做下啦，好嘛？有咩做都好，唔好理啦，都總之落咗去先啦，咁樣就係咁啊！耶穌話：將你手上邊僅有嘅攞嚟啦，讓我哋一齊去祈禱。主啊，讓我哋咧去見到我哋嘅社區，我哋嘅世界其實真係好多嘅患難，唔單止魔鬼嚟試探，魔鬼嚟做破壞。我哋見到其實心都好傷，我哋都好想做一啲嘢，甚至我哋好想讓個世界唔一樣，做一啲嘢改變下個世界，改變下個社區啦。但係有時執自己做咧，又我哋得5個餅咋，耶穌。係啊，我哋真係得少少嘢啫。但係讓我哋嘗試放膽行出嚟，放膽回應下主。係啊。主，你冇介意我微小，你冇介意我，甚至乎其實係孤寒，唔肯去分享俾人。但係主，你見到我呢個人，你見到我哋呢個教會，你就憐憫我哋，唔想我哋呢班羊冇牧人一般。所以當我哋每一個願意回應你，或者我哋已經喺座位裏邊，都裏邊有好啲嘅感覺嘅弟兄姊妹，讓我哋都見到主你幾咁憐憫我哋每一個人，以至於我哋去服侍，嘗試去憐憫下人，嘗試去啲貧窮人當中定係有需要嘅人當中嘅時候，我哋唔好太着緊我哋做到啲乜，而係你耶穌基督喺我哋身上邊想做啲乜，
你先至係改變人生命嘅位主。讓我哋望住你嘅時候，就見到大能，就見到生命嘅可能，就見到呢個社會、呢個世界改變嘅可能。主，我哋多謝你，因為我哋跟隨嘅唔係其他人，係主，你呢位大能嘅主。你既係憐憫我哋，你既係滿有能力，讓我哋帶住你呢份嘅大能，嘗試進入社區，甚至乎離開咗崇拜之後，我哋見翻我哋嘅街坊嘅喎，我哋見翻我哋平時接觸嘅人嘅喎。我哋嘗試有一份憐憫嘅心望下佢，耶穌你咁愛佢，我哋點能夠唔愛呢啲人呢？主，我哋多謝你喺我哋當中有一啲嘅人願意回應，讓我哋藉住呢個禱告，主你嘅祝福，我哋放膽行出去。多謝你垂聽我哋嘅祈禱，係奉耶穌基督嘅名。好，請大家可以行。